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玩《Hunger Game》啦，咁但係有啦，今日同大家玩《Hunger Game》啦，咁開始啦，幾笪地，算，大家睇到嘅我知道，我要下我嗰片啊，哦，係兩個人玩咩 Hunger Game 啫，好容易死嘅。喂，但係我而家窒到，笠晒嘢先，乜嘢都笠晒。走啦唔笠過。你話唔笠咯，咁我着晒啲鐵甲先啦。鐵甲。佢唔笠，咁我繼續笠啦。係咪都走咗先啦？我想40歲退休。好閒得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就玩 Hunger Game 啦，咁開始咯。見唔到我？見唔到你。又揾到箱。唔該打爆啲箱啦，揾完之後。仲拍緊啊！唔該揾翻箱打爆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好難做㗎我。唔得，梗係唔得啦。想通學生啊我。咁繼續啦，因為好彩而家都唔算窒就，如果唔係都幾難辦法都幾難咩？你有咩劍？咩啊？你有冇劍啊？我有啊。咩劍嚟？鐵。哇！石劍打死啦！呢把係鐵嚟嘅咩？好似係。終於知一去不返這個道理，想去牽手也冇權利。好對唔住，收啦喎，真係慘喎！我俾人。係。哇！咁多鐵鐘嘅你早晨。你咪過嚟打我！哇！早晨。走！唔好走啦，做咩啫？走啊！救命啊！走啊！你走唔得嘅啦你。哇！行快啲啫你，唔好行快啦。想去牽手，權利。哇！冇走。哇！走啊！哎呀！咁多嘢嘅。好陰功咯！我贏咗。係啊！今集時間去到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